我係 PG 創辦人 Harrison。幾年之前啦，我遇上咗場連環車禍，算係半隻腳踏入咗鬼門關啦。之後我係消沉咗差唔多成年嘅時間，反思咗好多人生中嘅一啲道理。我覺得呢啲道理咧係錢都買唔到翻嚟嘅。如果你有幾分鐘時間咧，我想同你傾下呢段嘅經歷。2019年啦，我哋公司成功喺香港主板上市，同時我哋都係全國第3大個人護理嘅電器工廠，係行業標準制定者之一嚟㗎。我哋同好多個世界500強嘅公司品牌合作，係創立咗好多個熱銷嘅產品。可以坦白咁講咧，喺呢個行業裏邊，我哋係少有對手嘅。按道理嚟講咧，我應該繼續喺呢個行業裏邊發展落去，將來有機會成為行業大佬嘅。但係命運從來都唔會按住劇本嚟行。喺我事業高峰期嗰陣咧，我去咗次美國旅行啦。喺翻嚟嘅途中咧，係遇上咗場暴風雪，車禍嗰幾秒係好快嘅啫。我淨係記得喺倒後鏡嗰度見到一個 SUV 衝向我前面就係懸崖嚟噶啦。嗰幾秒又特別嘅慢，慢到窗外嘅每一幀嘅畫面我都係記得非常之清楚。嗰一刻我甚至係諗起我媽咪啊，可能都算係好彩啦。去咗醫院之後發覺係唔係太大問題，但係我之後就忘記唔到嗰種直接面對死亡嘅嗰種感覺。原來喺死亡面前，我一直以嚟拼搏嘅嗰種事業啊、物質啊，係一啲都唔重要噶。我會一直喺度諗，哇！如果真係聽日遇咗上場意外，我今日做嘅嘢仲係咪有意義嘅呢？我人生係咪有啲咩價值呢？所以我就唔開心啦。我係一個我遇到問題啦，我必須要揾到答案嗰種人嚟嘅。慢慢我手頭上嘅嘢我做唔到落去，focus 都 focus 唔到。有時係越靜落嚟會覺得哇，好空虛啊，好迷茫嗰種感覺。我有揾過心理醫生嘅，佢教我啲靜坐啦、冥想啦、深呼吸循環。其實每一樣嘢我都好努力去試，但係真係覺得係揾唔到心中嗰個困惑，係揾唔到答案啊！我會覺得嚟咗呢個世界係為咗啲咩呢？存在係為咗啲乜嘢嘢呢？喺好偶然嘅一次機會裏邊啦，我發現我真係揾到答案啦！嗰一日係同事都放咗工噶啦，我同我老豆加緊班，解決緊一個客戶嘅技術難題啦。嗰陣時我係好攰噶啦，但係我見到我老豆仲係好精神。當時咧我就忍唔住問佢，我話：爹哋啊，你都差唔多80歲啦，你一個星期仲差唔多做4-5日喺工廠裏邊，你唔攰嘅咩？佢就答我話：阿仔，一開始做嘢梗係為咗溫飽，為咗屋企人啦，同一班嘅兄弟手足一齊去拼搏。你話嗰啲通宵改圖紙啊，捱夜去修機器啊，好家常便飯嘅事嚟嘅。咁到後嚟啦，算係有啲起色。我哋為咗滿足客戶越嚟越高嘅一啲要求啦，我哋都加重咗投資落去。嗰啲100萬級別嘅機器，我哋都係一步一步咁買翻嚟。到而家算係有一個好頂級嘅廠房啦。你話客戶雖然係要求好高啊，但係我哋最後見到佢哋，哇！佢認可你嘅產品，客戶用到係好安心、好可靠嗰種感覺，再加上你身邊嘅同事同你一樣嘅，係好有成就感嘅情況之下，嗰種感覺係好難形容㗎。嗰種感覺如果慢慢變成一個信仰嘅時候，你會覺得呢個係好有意義嘅。你係會覺得人生係有使命感，你唔覺得攰，你會一直做落去。我聽完我老豆講嘅嗰番說話之後呢，我諗咗好耐我都講唔出說話。嗰一刻我明白咗，原來我一直喺度揾嘅嗰種人生意義呢，原來一直都冇離開過我。原來我一直做嘅嘢係俾客戶有一個可靠嘅感覺，咁多人認可嘅。我哋喺工廠係咁多年嘅一個磨練啦，其實已經係練出咗一種把一個 idea 點樣去變做一個產品嘅能力。我哋從創意設計啦、製造啦、實驗到最終嘅成品，原來每一個環節我哋已經係比其他人更加嘅敏銳、更加嘅熟悉。其實當中冇咩任何嘅竅門，每一樣嘢都係咁多年嚟我哋嘅底氣，咁多年嚟嘅功力。所以我終於諗通咗，我會覺得如果市場上面有一個品牌，佢係真真正正係做到可靠，係大家公認佢嘅產品就係有效果嘅，就係有安全嘅，呢個本身就係一個好值得堅持、有意義嘅一個事情。所以我決定我要重新出發啦，我要將 PG 呢個品牌
產品嘅品質同埋效果係要推向一個新嘅高度，可靠唔可以淨係口號咁簡單。我想要呢一樣嘢係可以溯源嘅，可以驗證嘅一個制度，所以我創立咗呢一個透明工廠嘅呢個概念。我想消費者可以透過影片同我一齊去監管每一件產品係點樣生產出嚟嘅，呢一樣嘢係睇得見嘅信任。所以咧 PG 推出咗第一個產品之後咧，係馬上獲得市場嘅認可嘅。我哋獲得香港醫護之選健康品牌成就大獎，係由醫護人員喺臨床實驗係睇我哋嘅產品，可想而知含金量係非常之高嘅。喺呢段迷惘嘅一年，係我破碎咗之後重整嘅一年嚟嘅。如果你願意聽到嚟呢度，我好衷心咁多謝你。市場上面實在充斥住太多嘅劣質產品，好誇張嘅宣傳手法欺騙消費者，所以我想突破呢個困局。我作為創辦人，我敢於承擔責任，我需要直接面對鏡頭同你去對話。如果你願意相信我，相信 PG，我一定會喺以後嘅每一日去遵守呢份嘅信任。